薑埋奶咧呢種嘢真係好得意喎！佢薑同埋奶咧溝埋一齊就可以結成咁樣一碗噶咯。餐廳呢度裏邊嘅裝修都好古色古香嘅。然之後最好嘅地方係裏邊係食到有薑汁㗎。哇！到現時為止咧，我始終都係食唔出佢裏邊包住嗰啲係咩。各位觀眾，啱啱同大家做完直播啦。每逢做完直播，我都會去拍一集食嘢俾大家嘅。今集我選擇嘅係後邊嘅沙灣奶牛皇后，聽講佢喺呢度附近都比較出名嘅喎。我哋入去試下睇下佢哋嘅出品點啊！快啲行啦！喺沙灣古鎮呢度咧，最出名就係呢前邊呢個沙灣民族文化博物館啊。再往前行少少，就係沙灣奶牛皇后。喺個門口咧，仲有好多小販喺節假日，佢哋係會攞好多小食啊，各種嘢出嚟賣。不過只不過今日咁啱我係星期五，咁啊冇咁熱鬧嘅啫。如果去到週末嘅話咧，呢度係人山人海嘅。嚟到餐廳呢個時間咧，因為已經係12點啦。不過佢哋始終唔係以主食為主嘅，所以客人都唔算太多。餐廳呢度裏邊嘅裝修都好古色古香嘅，亦都係有呢種滿洲窗啦，有啲陽光喺個窗打入嚟咧，照到台面幾光。咁佢嘅餐廳咧係以奶食為主嘅，有薑埋奶啦、椰汁薑埋奶啦、杏汁薑埋奶，好多選擇。咁當然亦都少唔到有雙皮奶啦、椰汁雙皮奶啦，價錢都圍繞喺10蚊，最貴亦都係13蚊嘅啫。咁睇嚟價錢都唔係好貴啊！首先咧，呢度最出名嘅梗係薑埋奶啦，或者我哋廣州市區叫薑撞奶嘅一個美食，我係會點咗一個嘅。咁至於雙皮奶呢部分咧，我就冇點啦，因為上次都食過咁多雙皮奶啦。至於小食方面咧，我係選擇咗呢個最貴嘅炸牛奶，23蚊。呢樣嘢食應該係全場最貴㗎啦。我唔知佢煮出嚟好唔好食咧。咁另外一個小食咧，我係選擇咗馬蹄糕嘅，淨係9蚊雞嘅啫。我喺鵪鶉蛋同埋馬蹄糕之間糾結咗好耐，最終都係選咗馬蹄糕。除咗其他啲奶嘅飲品之外咧，仲有好多呢啲，譬如話冷飲啊，譬如話檸檬茶啊、檸檬可樂啊、港式奶茶咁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啲咧就真係冇必要嚟呢度咁傳統嘅餐廳食啦。好，咁我哋嚟先試下個薑埋奶先，睇上去都好似豆腐花咁結嗰種。食落口好濃烈嘅薑味。薑埋奶咧呢種嘢真係好得意喎！佢薑同埋奶咧溝埋一齊就可以結成咁樣一碗噶咯。咁同我哋上次去寶墨園食過嘅咧，佢好似仲再甜咗少少，咁但係冇咁濃烈嘅薑味。但係總體嚟講就好食嘅，因為呢個熱嘅淨係賣緊10蚊雞，而嗰度係12蚊。冇話晒呢度都算係一個旅遊點啦。就算喺市區咧，10蚊都未必咁容易食得到。以前咧我試過自己喺屋企整薑撞奶喎，一整出嚟梗係唔掂啦。佢咧要用好多薑嘅，佢哋呢度嘅師傅咧其實係有自己獨門秘方，佢會懟落去一個榨汁機嗰度，將啲薑汁榨晒出嚟。不過如果有話咩不足嘅咧，我覺得佢甜咗少少咯。但係佢嘅薑味真係好濃，應該落咗唔少薑落去。第二個我就想嚟試下呢個馬蹄糕嗱，夾上去之後咧，確實同我哋半糖嗰啲比起身咧，好似係冇咁煙韌。首先咧食得出佢裏邊係有落咗好多馬蹄嘅，係落咗好多馬蹄嘅。然之後最好嘅地方係裏邊係食到有薑汁㗎。最初點嘅時候咧，我都唔醒起呢個係薑汁嘅馬蹄糕。食咗落去之後先發覺，咦，點解有咁香嘅味道嘅咧？哦，原來就係薑汁。咁點解第一啖食唔出咧？因為我啱啱先至食完一個薑撞奶啊嘛，所以咧係有少少冚過佢。但係如果啱先我冇食薑撞奶嘅話咧，呢個薑汁嘅味道就應該會好搶啊！嗱，好老實講啊，佢嘅馬蹄粉咧，真係唔夠我哋喺荔灣買嗰啲咁靚嘅。
佢食上去咧係會有少少散，冇咁爽口，但係勝在佢裏邊嘅薑汁味道真係好濃。試完個馬蹄糕之後，就試下呢個最貴嘅23蚊炸牛奶啊！我先拆解開俾大家睇下先。哇！睇下一篤落去脆卜卜嘅喎。咁按道理咧 ，expect 佢裏邊應該係一啲牛奶，好瓊咗嘅牛奶，冇錯啦。表皮係好脆卜卜嘅，咁啊睇見佢 size 都唔少啦，有6嚿，23蚊6嚿。然之後咧下邊係見到，油都幾多，炸牛奶。果然係好脆。啲味甜品咧喺廣州市區確實好少見得到有得食，好多咧都係喺外邊買翻嚟啊嘛。我就梗係冇辦法證實佢呢度係咪自己做，因為時係攞貨啦。但係食落咧，佢個皮係真係好脆。不過咧就稍嫌佢真係油咗啲啦。大家睇見呢度咁多油，係咪？咁當然啦，你話如果同我哋早幾日去食嘅炸春卷比，咁啊呢個皮係冇炸春卷嗰度咁碎。嗰度係春卷皮啊嘛，呢度始終都係粉漿嚟嘅啫。至於裏邊個餡咧，都幾甜喎，還可以。第二嚿試到佢哋嗰啲裏邊嘅奶粉漿咧，食落口嘅感覺咧，唔會話有一種真係好似食緊牛奶嘅感覺，而係食緊粉漿嘅感覺咯。就係呢一部分啦。更似麵粉多過牛奶。咁當然，至於你話有冇奶味咧，可能我條脷唔係好靈咧，確實真係唔食到好濃烈嘅牛奶味。我啱食完呢個真係好鬼流，呢幾嚿都係打包翻去俾攝影師食算啦，等佢自己再炸過。最後就試埋呢個糯米糍，呢個叫椰汁糯米糍。睇上去都幾大粒啊！呢度係會有8粒嘅，等我試嚿先。佢個糯米糍又幾得意喎，咬落口咧竟然好似有少少，但唔算好勁啊，有啲爆漿嘅感覺喎。裏邊咬出嚟嗰啲汁咧又唔似係椰子汁喎，應該講我唔似係蓮蓉啊！等我鋥開睇下先。哇，個皮幾鬼煙韌！等我鋥開睇下裏邊有咩乾坤先。個皮真係好煙韌啊！咦，裏邊又冇乜特殊嘅喎，點解會咁嘅咧？嗱，大家睇下，我真係冇呃大家。佢咬落去咧係有一種爆漿嘅感覺，裏邊呢啲可能係少少牛奶吧。幾過癮喎！呢個值得試。哇！到現時為止咧，我始終都係食唔出佢裏邊包住嗰啲係咩。我覺得應該係牛奶嚟嘅。我覺得應該係牛奶嚟嘅。佢唔算話爆漿爆得好犀利，唔係一咬落擠出嚟瀨尿牛丸嗰種感覺，輕輕爆嗰種嘅啫。咁又幾過癮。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啱啱又同大家食咗呢個沙灣奶牛皇后嘅餐廳啦。咁啊，佢係位於旅遊區呢度啦。我入席嘅時候唔算好多人，但係坐到我打包走人食飽啦。竟然坐滿人喎。咁啊，通常都係啲遊客。同上星期我哋去順德嘅一樣，佢哋呢個餐廳都係冇主食嘅。咁啊，至於食物方面咧，我覺得薑撞奶或者叫薑埋奶呢一類咧。無論你點樣點都好食㗎啦，薑埋奶超好食，除咗甜咗啲啲咁多之外，其他都我覺得冇乜可以挑剔。尤其佢俾啲薑咧係落得好足料嘅，佢唔似話我哋去上下九啊食嗰啲餐廳咧係咁意少少俾你有味就得嘅，佢絕對唔會喎。裏邊第一個感覺食落去嗰啲薑味好濃嘅，先至係奶味，最尾係甜味。咁所以就話佢薑撞奶咧。係你中意點邊種口味，無論你加紅豆落去啊，或者加其他薏米啊，各種都冇問題，都點得過，價錢亦都好實惠。但係至於其他嗰啲咧，就不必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嘅總結啦。其他嗰啲都不必啦。你睇下，
我完全食唔晒，打包咗咁多走。大家要知道，我啱做完直播，其實都幾肚餓㗎。其他薑撞奶以外嘅食品食落口之後咧，就係同我去超市買嗰啲二次加工自己翻嚟再翻熱嗰啲咧，分別唔係極大。咁當然呢個係肯定好食過喺超市買嗰啲加工嗰種嘅，最起碼佢新鮮啲，擺盤靚啲啊。但係如果你話使到咁嘅價錢嚟到呢度食咁樣咧，又好似咁大家明啦嚇。但係確實佢個薑撞奶真係非常之好食。為咗薑撞奶，我覺得都值得專門嚟呢度一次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以上就係今日影片嘅全部內容啦。好多謝你睇到呢度嘅。如果你覺得我拍得幾好嘅，請你俾我一個 like， 點擊屏幕右下角訂閱頻道。我哋每日都會有影片更新嘅。拜拜。嗱，因為我自己今日咧係一個人過嚟嘅，咁啊，所以只能係點啲小食啊各種啦。但係如果一班朋友過嚟嘅咧，我建議嚟呢一間。咁佢價錢咧亦都唔係好貴啦。譬如有左邊嘅一啲小菜啦，30零蚊，最貴都係60幾蚊，已經係有柚子碌鵝噶啦。咁即使拼過嚟右邊呢度貴啲嘅餸都有啊，缽仔禾蟲，哇！呢啲膽固醇啊食都係108蚊，又或者枝竹羊肉煲